好 vector 做法完全一模一樣嘅。先睇題目，題目係 OC， 咁啊抄出嚟啦。每次都咁樣抄出嚟 OC 咧就係乜嘢咧？就係 OE， 成個 OE。OC 就係 mu OE 啦。好啦，跟住 start from whole， 咁啊跟住分兩個部分啦，一個 ratio 一個 sum。start from whole 嘅部分咧係 ratio 嘅部分，揾咗呢個 whole 先。OK， 個 whole 嘅計法就係呢個，跟住你計個照落嚟啦。同樣做用呢 trick 啦，一個BD 係2份，呢個 AB 係1份，所以就咁樣啦。然後跟住你會計到 OE 咧就係呢個 3A 加 9B 嘅啦。將呢個擺翻落嚟呢度 3A 加 9B， 然後跟住變咗呢個 OC 就係等於呢個部分啦。咁呢個叫 equation 1啦，我叫佢 equation 1啦。好啦，然後跟住啦，呢個 equation 1咧就用 ratio 嚟計嘅，然後跟住咧又可以嗱，即係呢個 OC 嘅部分佢可以係個 ratio， 整體個 ratio。OC 嘅部分咧亦都係呢個加數 OA 加 AC，OA 加 AC 啦。咁然後跟住 AC 嘅部分咧，咁留意啦 ，AC 就係呢個叫做 lambda AB，AB 係全長，呢個係 lambda AB。OK， 呢個應該係 lambda AB。好啦，有咗呢部分擺翻落嚟之後咧，咁我最後咧計到 OC 咧就係呢個部分。好啦 ，OC 呢個 OC 係 equation 1，呢個 OC 係 equation 2。咁呢個3 μ 就對翻呢個，呢個9 μ 就對翻2個 lambda。9 μ 對2個 lambda 咧，就好似呢個咁樣。9 μ 同2個 lambda， 將呢個2調過去除啦，所以 lambda 等於 4.5 個 μ 啦。將 4.5 個 μ 擺翻落呢條 equation 度，即係呢個質落喺度。One equation one unknown 就會計到呢兩個部分啦。lambda 同埋 μ 都會 solve 到噶啦。solve 到而家你揾咩啊？揾 μ 係1/6， 1/6， 即係全長係6。跟住咧，呢個係1:5，所以答案1:5啦。好，下一條情況完全一樣，一邊係 ratio， 一邊係 sum。題目揾呢一個彈咗出嚟，變咗咁 AP 就等於 mu AM，AP 等於 mu AM。OK， 好啦 ，start from 呢個 AM 開始計咗就變咗咁樣啦。咁然後跟住咧將呢個收翻落去啦。咁所以 AP 如果 in terms of ratio 嘅就係呢一個。然後跟住啦。呢個就係第一邊 short 啦，第二個 short 咧 weight sum 咧佢今次係 given 咗俾你嘅，所以你直接有呢個啦。所以呢個 AP 等於呢個 AP， 你就 solve 咗個 μ 噶啦。solve 到 μ 係3:4，咁即係呢個全長係4啦。呢個佔3份。而家問嘅呢個比例係3:1。所有嘅做法都一樣噶啦，你發覺所有做法都係揾呢個短嘅，就有兩個身份，一個就全長嘅 ratio 加 sum， 所以你分兩部分，一個就 ratio， 一個 sum。將呢兩個嘅短嘅相加。